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奶爸咧就經過呢間離開嘅波蘭超市咧，就發覺佢裝修完好靚仔，啲水果啊、蔬菜啊都唔錯，所以我決定入嚟睇下。咁因為平時咧我都會喺度買下啲提子啊、士多啤梨或者 cherries 啊，咁同埋佢有隻脆嘅青瓜咧就比較好食嘅。咁用嚟醃青瓜一流，咁同埋呢度嗰啲摩洛哥西瓜咧先個半1 kg，好平。咁同埋通常如果我唔去市中心買肉咧，就會喺度買豬頸肉啦、排骨啦咁嘅。咁波蘭人食嘅嘢咧，同我哋比較似，佢哋都係中意食豬肉啊、火腿啊，同埋你睇啦，有餃子有饅頭。咁所以如果你想揾一啲好似亞洲嘢嘅話咧，其實呢度幾多。咁呢度仲有個雪藏魚肉咧，咁可以攞嚟整燒賣啊、生菜魚肉啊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已經返到屋企，準備整我哋嘅叉燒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係奶爸第一次拍片，分享下喺愛爾蘭煮嘢食嘅情況。咁我知道啦，網絡世界好多隱世高手啊、大廚啊，或者美食專家啦。咁我煮咧都係一啲家常便飯啦。咁同埋今日都係一個簡易食譜嘅。咁歡迎大家咧喺下面就留言俾啲意見我啦。咁我今日咧就講下點喺愛爾蘭點樣整叉燒啦。咁首先大家可能見到喺頭先我喺波蘭超市咧就買咗個豬頸肉。咁點解我要買豬頸肉咧？因為呢度第一啦比較難買呢個梅頭肉。咁就算買到嘅話咧都會比較瘦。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食啲半肥瘦嘅叉燒，所以我要買咗豬頸肉嘅。咁同埋呢度嘅豬肉咧同香港嘅唔同。我煮咗好多次之後，發覺咧有少少嘅豬嘅血腥味。咁所以咧我就會攞嚟浸水。咁我琴日咧就已經處理好㗎啦，咁我買翻嚟切啦，切到大概1 cm 左右嘅豬肉，咁就放過嚟，跟住咧就擺落個水度，大概擺6個鐘啦。咁如果你打算夜晚食叉燒嘅，你可以朝頭早浸咗佢，大概浸5-6個鐘，等啲血水出咗嚟咧，跟住你下晝再醃，跟住大概5-6個鐘咧，咁就煮啱啱好。咁我通常咧，但係就臨瞓前我就浸定啲血水，跟住第二日咧我就喺度，即係而家中午咧我就準備醃呢個叉燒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個豬肉咧比較白嘅，係因為已經飛咗水啦，同埋大家盡量切到大概1 cm 左右啦。咁你就準備個密實袋啦，咁你攞個盤咧都得嘅，但係咧用密實袋比較好嘅，因為有時雪櫃你都有其他餸啦，咁你未必有咁多位放個盤。咁如果你放喺廚房出面咧，尤其是香港嘅天氣比較熱，容易變壞。咁所以咧，通常用密實袋比較好啦，同埋比較入味啦。咁呢度2嚿豬肉咧，我就放2湯匙嘅叉燒醬就得㗎啦。但係平時其實我一整咧，我整好多叉燒，整2 kg 叉燒。咁我通常一放咧就放半罌㗎啦。咁因為你煮多啲都係放喺個冰格度，咁你想食嘅時候先攞出嚟焗，或者你焗好咗，等你想食嘅時候咧，你先切出嚟都得。咁好啦，而家咧就海鮮醬，咁我就唔用蠔油嘅，因為我比較中意海鮮醬個味啦，同埋覺得蠔油比較鹹啲嘅，同埋海鮮醬有個好，佢連個色水咧都會比較靚，都係2湯匙。咁同埋點解我突然間諗起做叉燒咧，同埋要拍片咧？因為第一去到波蘭超市見到啲豬肉幾靚啦，第二就係我之前成日整叉燒嘅時候咧，好多人都同我講叫我 share 佢個食譜。咁之後咧就放呢個玫瑰腐乳啦，咁其實你用藍魚都得嘅，總之你係紅色嘅腐乳都得，因為佢要個色水同要個味嘅啫，咁你可以少少汁一磚咁就夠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生抽啦，因為肉嘅話你都係要鹹鹹地有個味，咁你大概啦2湯匙左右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因為肉咧有啲腥味，咁平時我就放米酒，但係有個朋友同我講，其實如果你煮 barbecue 嘅嘢或者叉燒咧，玫瑰露係最正，所以今日咧就教大家用玫瑰露。但係有時如果你屋企未必有玫瑰露，又費事買1支翻嚟，你覺得比較浪費或者好少用咧，就用翻米酒就得啦。或者唔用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我以前可能頭10次煮咧都冇放米酒嘅。好啦，跟住就好簡單啦。將啲氣整佢出嚟，跟住又閂咗個密實袋佢，跟住就抹沙茶。咁你盡量整得均勻啲，每嚿肉都有啲汁。
咁就好簡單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就放喺雪櫃大概6個鐘左右啦。咁其實4個鐘都有噶啦，但係你千祈唔好1-2個鐘就攞出嚟焗，咁就冇咩味嘅。好，而家咧就俾個叉燒唞下氣啦，就放落雪櫃。好啦，咁而家醃好咗啦，咁就可以準備放入焗爐。咁記住咧，就放翻個架，咁因為咧受熱會均勻啲，同埋下面放錫紙。咁你預熱完之後咧，就用200度先焗佢15分鐘。咁而家咧，你就可以攞個叉燒出嚟搽蜜糖啦。咁我通常都會喺 Tesco 啊或者 Dunnes Stores 買啲比較平價嘅蜜糖，就同我哋搽嘅。咁記得咧搽勻2邊啦。咁通常我搽完蜜糖之後咧，我就會再焗佢18到25分鐘左右。咁因為嚿肉有時你睇你切得幾厚或者幾薄啦，咁就大概15分鐘之後咧就要睇下火啦。咁通常20分鐘都唔會燶嘅，咁你可以如果你中意食燶邊少少咧，就可以再焗耐啲。咁就大功告成啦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咁你切叉燒嘅時候咧，小心熱啊！咁我而家可以準備俾我老細啦。好啦，而家到試味時間啦，好唔好食啊？係啊。咁你最中意食爸爸煮咩嘢啊？叉燒咯。叉燒啊？嗯。咁10分滿分，你俾幾多分啊？1000。1000啊？好啦。1 billion。咁你叫大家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好嘅。Subscribe and like my dad's channel and ring the bell if you're new.